當自己有啲諗法嘅時候啦，咁有啲嘢想表達嘅時候咧，咁就即係好多時都會借助書本嘅力量咯。咁因為喺書本裏面，即係好多時候即係作者其實佢哋都將佢哋嘅一啲諗法感受寫出嚟。咁而呢樣嘢其實係即係可以係共通嘅，即係對我嚟講，可能有啲嘢係覺得好接近嘅咁。咁喺呢個時候就會好希望可以即係借助即係書嘅力量，可以將自己嘅想講嘅嘢更加好咁表達出嚟咯。咁但係到即係真係做成作品嘅時候，其實就會更加多地即係好多時係由書出發咁，但係到最後其實可能去到劇場，即係點解又會睇到好似冇乜書裏邊嘅內容咧咁樣？咁我自己就會覺得其實最重要都是翻即到底自己想講啲乜嘢，嗰樣嘢係比較重要啲咯。咁所以書係一個好重要嘅一個support 一個支撐嘅力量。咁但係最後自己想講乜嘢就會係呢個作品裏邊嘅主要內容。有啲複雜，但其實有好簡單，因為其實我哋即係講緊即係好成日common講嗰句就話創作係生活啊，生活係創作啊呢個咁。其實事實上係的確係真嘅，即係如果一個人即係其實好多嘢應該係話絕大部分嘅嘢都真係係由生活之中嚟咯。即係嗰樣嘢唔會係兩樣好唔拉更嘅嘢嚟嘅，即係首先必須係你先喺生活裏邊積累咗一定嘅感受，或者對一啲事情有睇法，或者有一啲好強烈嘅情感，你需要去展示出嚟啦。或者你從某一個地方，書又好，人又好，某一啲事件又好，即係得到一啲啟發，所謂嘅靈感啦。咁然之後都係要你自己有嗰個體會，你先至可以做得出嚟。呢本書非常非常之好睇咯，就其實佢就即係呢位作者啦，鹽野米松啦，咁佢就介紹翻啲即係都係瀕臨失傳嘅，或者即係得翻好少人做嘅一啲手工藝啦，譬如好似即係木像嘅雕刻啊，神殿裏邊神社佢哋寺廟裏邊嘅一啲木像嘅修復嘅師傅、維修嘅師傅啊咁樣咯，咁就即係好多嘢係即係令到你覺得真係好即係好有感慨嘅，即係譬如以前嘅人真係可以，即係唔係以前嘅，即係而家仲留喺度嘅呢啲手工藝人，即係佢真係可以，即係譬如一生人就好專注做某一樣嘢，即係譬如可能係做寺廟嘅修復啊咁樣，即係可能要花好長好長嘅時間先至真係學識一點嘅手藝，然之後再由嗰點手藝裏邊慢慢慢慢去做到，即係直到最後係可以即係成為一個好專門嘅一個修復嘅人咁樣啦。咁甚至呢個作者咧，即係譬如好似佢第一章去即係訪問嘅嗰個喺奈良嘅法隆寺裏邊嘅嗰位即係木匠師傅啦。咁即係佢係用咗十年嘅時間去訪問呢個人咯。咁即係類似呢一啲咁樣嘅即係咁樣寫出嚟嘅書都係非常之即係珍貴同埋即係好好，即係好多內容啊，好好睇咯咁。咁同埋亦都由佢哋裏邊睇到嘅嗰種好好強嘅生命力同埋好專注嘅嗰種工作態度。